向上向，一鞠躬，再鞠躬。咁耐先嚟㗎衰鬼！三鞠躬，執正啲啊嘛！三鞠躬，鞠躬啊！哦，家屬謝禮。你老公死得咁早啊，真係冇福咯！留翻你一個孤零零喺度，係今日益晒我。喂，你冇亂噏喎！哦，唔係，益咗我瞻仰遺容咋？哎呀，咁多衰鬼！瞻仰遺容咋？瞻仰遺容咋？花無禁忌。哎呀，生人唔生膽！哇！衰鬼，快啲嚟啦！哇呀！你老公死咗咁肉酸噶，同出邊張相都唔同嘅。哎呀，人死咗梗係肉酸噶啦嘛！冇見你幾日，你都唔知人哋掛住你嘅。我呢幾晚晚晚都瞓唔着，要食安眠藥啊，陰公。哎呀，你心急都唔使打我噶。我冇打你啊！吓，唔係咁猛啊嘛？唔通係屍變？咪咁多口水啦，嚟啦！千祈唔好俾佢停啊！哇！震得咁犀利，唔通咁快回魂？成棚金牙，我有排唔使窮啦！喂，你鬼食泥咁喺度做咩啊？仲唔敲？啊，老豆啊，你死得好慘啊！呢餐啊，你飽3年啦，舒唔舒服啊？好舒服啊，不過你隻手凍啲啫。咁嘅環境偷食啊，梗係凍啲啦。你隻手夠凍啦。哎呀！做乜事啊？家姐，入咩事啊？入邊有鬼啊？哦，冇嘢冇嘢，佢驚個頭啫嘛，好猛啊！得米啊，老豆啊，你死得好慘啊！我一見你扮金牙，我就更加傷心啦！喂，你咁多眼淚鼻涕，我咪好重皮。我喊起上嚟就得唔到臂力噶啦！你一句唔聲就離開我哋。哎呀，老豆啊，你死得好慘啊！錢啊，當貼士啦，哎呀，唔好嘥啊！你隻衰狗，咁樣喊法，你咪好容易發？都唔係好容易㗎咋！鬆啊，鬆啊，鬆啊！哦，鬆㗎，咁就唔同啦，要喊多啲啦。哎呀！哇！飲奶力都出埋，就掹到出嚟咋？睇下捉金力騎金先。我幫你搜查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啦。要㗎。冇啊！哎呀！冇啊！搞掂晒。我去買機風散啦！你咁快出去走啦，未夠鐘收工㗎。哇！真係咁猛嘅？咁點啊？唔係啦，不如揾文米婆請你個死鬼老公上嚟講下數啦。好啊。龍魔，我估到你會嚟㗎啦。
呢次你死梗啦！瓜孫，跟我嚟！我會再嚟嘅。有膽你就嚟。哦，阿婆啊，個老魔走咗啦。我科學門執法，現封吳順超為第6代掌門。以此為證，從今日起，你就要負起科學門嘅重任，跪拜祖先。成家伴聚，而且我在受難女。飲翻啖肥仔水潤下喉先。哎呀冇啊！哎呀冇酒飲，喉嚨痕啊！阿培啊！有蛇王溝酒飲，快啲做嘢啊！快啲！酒鋪。人又老，錢又冇，叫我點樣入酒鋪？老闆，4兩8蒸。各位，今日我哋龍虎山道觀周年大贈送，派符兼有錢送啊！咁筍嘢？哎呀，手快有手慢冇，見者有份，奉送錢本人。嚟！堅定流啊！係石堅都冇咁堅啊！2錢銀就喺度，不過你要找翻5分錢俾我。乜要俾錢㗎？你唔要啊？俾第個。執輸行頭炒個敗家，老闆速速噃，唔好兩頭望啦。真係要俾啊！俾啦。呢啲係我嘅，呢啲你嘅，多謝晒。喂，點解冇嘅？又話有2錢銀喺度嘅。哎呀，呢啲係奉送2錢銀嘅，呢張係龍虎山嘅 cash check，得閒咧就請上山攞啦。喂，你咁即係點我老闆嘅啫？你啊叻唔切啦，害我唔見到5分錢，我扣你2日人工啊！呢個死道士啊！最多同你買翻5分錢走啦。攞我啲錢嚟買我啲酒，唔該同我裝住佢啦。又好。
又幾抵飲喎。嗯，咁大個個唔好裝債嘅。老闆整啖潤下喉先。你要擘大個口，眯埋眼咁至答得真噶嘛。老闆啊，倒多啲，快啲啊！倒晒啦。啊！咁咪即係光棍遇着冇皮柴，熟翻嗰杯先。喂，你聞咗啊？咪即係飲咗，出埋晒啲咁嘅邋遢噱頭，走！老細，上次初一，今次15，簽幾多啊？多多益善，少少唔掂啊！講啦，簽幾多啊？係啊， 1兩掂唔掂啊？掂啦！開櫃喊酒鋪1兩。